大家我攞個拍片嘅。介紹下大家，我哋今日係拍鋼琴影片，咁我哋講俾大家睇呢個鋼琴啦。成日都係買嘢嘛。OK， 我哋今日係正式露臉嘅一日，順便拍埋鋼琴。喂，你呢個電視好嘈啊 ！OK， 就咁啦。傻咗啦！等先，大家。我哋今日嚟彈琴啦！佢彈琴好叻㗎，佢彈琴好叻㗎。喂，你彈琴好叻㗎喎！喂，睇下，一下就彈咗一個一啦，好叻啊！再嚟一次啊！哇，你仲踩落去好勁啊！仲踩咗個中央 C 喎！我哋網上嗰個影片啊嘛，大家。我哋下次見啊！OK， 大家。佢一定堅住我唔肯彈琴。好驚嘅！係啦，神經病啊！攞個好勁嘅鏡頭先。超最靚嘅鏡頭都，你搞個 box 做乜鬼嘢啊？閃咗佢！小六鋼琴做咗。今日嘅頻道就翻嚟啦，陣間係會拍下 Roblox 嘅預告片，陣間係會拍 Roblox 嘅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OK， 你隻貓喺度沖緊涼，你唔見咗？而家係夜晚啊，有人默講乜嘢？颱風又嚟啦 ，OK。咁大家敬請期待嘅陣間嗰個影片啦嚇。請大家敬請期待等一下那個影片啊，因為我掉牙了，所以久了有點沒有拍片啊。
我有啲耐啦冇拍片啦嚇。OK， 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我鍵盤又甩咗，大家睇我鍵盤，我鍵盤甩咗啊！你睇我鍵盤你用幾百萬買嘅啫，我真係用幾百萬買嘅，啱啱黑屏啊！唔好開卡啊嚇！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